Information Day， 歡迎大家撥冗蒞臨真光女書院2025年度學校資訊日。我哋係今日嘅司儀，我係中二級嘅鄧色文 Claire。I'm Cherie from Class 2A。今日嘅節目非常豐富，各位家長同埋同學除咗可以喺第一部分嘅講座中了解到本校嘅辦學理念同埋課程特色之外，我哋都安排咗一位中四嘅同學同大家分享校園生活嘅點滴。Cherie 啊，除咗同學分享同埋入學資訊之外，今日仲有啲咩特別嘅節目啊？ In addition to the talks introducing the school's vision and curriculum, the process of submitting Secondary 1 admission applications and students sharing of their experiences studying at True Light, the school has also organized a plethora of different exhibitions, campus experience, and performances in the second part of the school information day. Everyone could get a taste of what it feels like to be a True Light girl. 大家聽到資訊日嘅第二部分，可以參觀校園，體驗學科同埋課外活動，仲可以欣賞學生表演，係咪好興奮呢？既然今日嘅節目咁豐富，我哋都唔多講啦，事不宜遲，先邀請校長梅麗玉博士為大家介紹真光女書院嘅辦學理念及課程特色啦。Without further ado, let's welcome our principal, Dr. Mui Lai-yu, to introduce our school's vision and curriculum. Dr. Mui, please. Good afternoon, parents and Primary 5 and Primary 6 girls. We have a warm welcome to every one of you to be here at True Light Girls College. Where are the P5 and P6 girls? Hi, welcome. Okay, so have you been here the first time? Wow, that's good. Okay, I hope after the visit, after, having the talk and having, going to visit our special rooms today, you would like our school. 好歡迎各位嘅家長同埋我哋嘅小五小六嘅同學吓，咁我哋咧喺呢個時間下一開始嘅時候咧，我都好希望咧就係好歡迎大家，我亦都想咧開始嘅時候咧就介紹一下我哋學校一啲嘅特色，俾大家家長同埋同學了解一下，知道下咧我哋真光女書院嘅。咁首先一開始咧，我都想講少少我哋嘅歷史先啦。咁我哋咧喺真光女書院呢一度地方咧係1973年嘅時候咧就係喺呢一度成立，咁而家咧都53年。我自己係呢度嘅校長之餘咧，我亦都係呢度嘅校友，所以喺真光咧呢個地方咧，我就生活無論係學習同埋工作咗好多年噶啦。咁但係翻轉頭喺1872年咧，其實我哋嘅第一間真光就喺廣州嗰度咧就係成立咗嘅。咁去到1972年100週年校慶嘅時候，咁校董會好想咧有一間咧喺油麻地嘅英文中學，咁於是咧就有我哋真光女書院嘅出現啦。咁我哋嘅校訓咧係以乃世之光，好期望咧同學除咗喺學習要卓越啦、有成績啦，但係亦都希望佢品格培養啦，同埋最重要就係將來畢咗業之後，無論你喺邊一度嘅工作生活都好啦，都希望能夠咧係發熱發光。咁呢個都係我哋好想咧，所有喺真光畢業嘅同學咧能夠做到呢個部分嘅。咁我哋嘅學校嘅願景咧，可以咧係睇成4個部分啦。頭2個部分咧都係同學習有關，而跟住嗰2個部分咧就希望有品格嘅培養。咁我哋最後咧希望我哋嘅真光女兒係有2大嘅範疇嘅。第一，佢係一個卓越嘅學習者；第二，佢係一個明日嘅領袖。咁我哋嘅真光卡框架咧就係有着12個我哋對真光人真光女兒嘅特質，咁一陣可能咧都會再同大家介紹一下嘅。咁我哋首先咧都讓各位嘅家長同學了解下我哋喺學校學習嘅情況先。咁咧大家都講STEAM 啊、STEM 啊咁呢啲嘅堂啦，咁可能喺小學嘅時候，大家都會有啲唔同類型嘅活動。咁我哋就冇特別一科係叫做 STEAM 嘅科目嘅，但我哋咧都會融合咗呢啲 STEAM 嘅元素咧喺個別嘅學科裏邊。而最容易大家可能可以發現到嘅咧，就係喺呢一個嘅科學科入邊啦。咁你見到咧呢2個唔同類型嘅東西啦，一啲咧就係 Christmas cards， 咁一啲咧就係 music box。咁樣睇落去咧好似冇乜特別咁，但係其實咧佢裏邊咧係藏咗好多玄機嘅。譬如左邊嗰啲嘅聖誕卡咧，其實咧佢都會裏邊有一啲 STEM 嘅元素㗎喎。咁咧你見咧2張卡都有隻手指喺度
撳住某啲位嘅。咁原來咧就係佢哋要咧係諗下點樣咧先 design 好呢一張嘅 Christmas cards 啦，然後咧再將佢咧係變成可以能夠咧係按某一啲位啦嚇，就有啲光同埋有音樂喺入邊嘅。咁呢啲都係一啲咧，我哋希望透過啲 project 令到啲同學咧可以咧係學識係點樣去咧係喺設計啦，同埋咧運用一啲 STEM 嗰個嘅元素裏邊咧去做一啲唔同嘅產品。右邊嗰個咧係一個 3D 打印出嚟嘅products 嚟嘅，亦都係咧同學要設計啦，亦都咧佢咧係好特別嘅。我哋咧科學科老師咧好想培養同學咧有一個即係關心別人嗰個嘅性格嘅。因此咧，佢每次做呢啲 project 咧，佢都會叫同學請你諗定一個你好想關懷嘅人，好想關心嘅人，就準備送一份禮物俾佢，包括你個 Christmas cards， 包括你個 music box。咁佢諗好咗啦，於是咧佢就再設計啦。咁裏邊有arts 嘅元素啦，有啲 creativity 啦，咁亦都有啲音樂啦，譬如音樂盒，佢裏邊嗰個歌咧，亦都係用啲 AI 嗰啲嘅 software 軟件咧，去可能係作一啲好短嘅一個phrase 嘅音樂咁樣啦。咁都希望咧就係將佢整好咗之後，佢唔單止係一個功課，更希望佢將佢咧係送俾佢嘅屋企人。咁你特別見到有個發嗰個咧，佢就話係送俾 grandma 嘅，因為 grandma 好中意打麻雀。咁你都睇到其實同學都好有心去做一啲嘢送俾佢嘅附近下佢好愛嘅人。咁呢個都係喺我哋增光嗰個價值裏邊咧，係希望透過呢一啲嘅部分咧，能夠係讓同學可以咧係做得好啲嘅。咁呢個咧係最近做嘅，咁呢個咧就係亦都一個 3D 嘅打印啦。咁裏邊亦都係有好多 STEM 嘅嘢啦。咁一陣同各位嘅家長同同學咧都可以上我哋嘅 STEM room 裏邊有啲咧真實嘅嘢擺喺度俾大家睇嘅。咁有一啲設計啦，頭先講過啦。咁亦都咧我哋遲啲會真係做咧，呢個係第一個版嚟嚇，即係同學試做版。咁遲啲咧會咧係有埋個 poem 啦，即係佢會寫首詩，亦都係送俾一個佢好想表達關愛嘅嗰個嘅詩嚇，俾佢嘅一個親人啦。咁呢個我哋會同英文科啊其他科一齊去合作去做一啲咧，我哋都覺得係感覺係讓同學唔係淨係學習咁簡單咯，即係啲嘅價值觀，我哋都希望透過呢啲嘅 project 能夠係滲入去嘅。咁另外咧，可能你都會見好多出邊搞 STEAM 啊、搞 STEM 咧，都會搞啲機械人啊、車仔啊咁。但係我哋嘅女孩子咧就唔係中意呢啲嘅，所以我哋咧就老師好好啊，特登揀咗一個咧好得意嘅公仔。個公仔有名嘅，叫 Marty。一陣你哋 STEAM 嘅STEAM Room、STEAM Centre 都可以見到佢嘅。咁同學咧亦都係啦，用呢個 STEAM 咧，可能佢要先幫佢 decorate 到靚靚地啦個公仔，然後咧亦都幫佢咧寫曲嘅喎。咁你見到咧喺個地下度，咁嗰個 Marty 做緊咩咧？原來同學咧就要幫佢設計一啲跳舞啊，要幫佢諗下呢個公仔可以點跳舞咧？咁亦都係有啲啱翻我哋女同學好中意嘅嘢，亦都喺當中咧係學到一啲唔同嘅編程嘅一啲嘅元素喺裏邊啦。咁我哋學校咧亦都有咧英語話劇嘅課程，咁係課堂嚟嘅。咁中一二級都會有。咁中一級咧，我哋咧特別係想同學去試下睇下自己有冇呢個嘅才能啦。咁因為我哋喺中一咧，遲啲一陣我哋會講嘅開寫嘅時候咧，我哋都會有一班嘅同學咧係負責做戲劇表演。而去到中二級嘅時候咧，我哋會帶同學咧出去參加一啲校際嘅話劇比賽。咁所以希望透過呢2年嘅時間，可以培養同學學英文係用唔同嘅方法去學之餘咧，亦都從中希望揾到一啲同學咧，即係對話劇、戲劇有興趣嘅，可以俾佢咧能夠一展所長。咁可能大家咧家長都會呢期都聽到啲新聞，成日講話啲咩理財啊，究竟中學生有冇學㗎？點解佢哋即係好似處理啲錢咁論盡嘅咧？咁樣。咁其實我哋學校咧喺5年前咧已經有我哋嘅課堂係講緊理財嘅課堂㗎啦，係理財教育嚟嘅。咁一啲可能儲錢啦，點樣好聰明地運用我哋嘅錢啦，等等呢啲嘅概念啊，咩叫信用卡啊呢啲，我哋喺咧中一二級咧都會有呢啲課堂。咁希望讓同學其實除咗喺學習下呢一樣嘢裏邊咧，我哋都有時有啲活動咧，會將呢一啲嘅信息咧係透過唔同嘅活動嚟到讓同學咧係清晰去了解呢一個嘅理財。而我哋學校咧都好犀利，其實我哋學校咧連續2年喺教育局嘅裏邊咧都攞咗咧係最積極去推動呢個理財教育獎嘅。咁所以咧教育局都肯定咗我哋喺無論課堂內同埋課堂外喺呢一個嘅理財教育嘅工作嘅。
咁啊，跟住咧，可能有一啲嘅團隊，大家同學都可能係有運動嘅同學，有音樂嘅同學啦。咁喺我哋學校裏邊咧，亦都有唔同類型嘅體育團隊。咁同學有興趣咧，都可以參加嘅。音樂咧，我哋都有好多啦。咁啊，中樂團啦，呢一個嘅敲擊樂團啦、管樂團啦管弦樂團啦等等。咁同學都可以按住自己嘅興趣咧，去參加唔同類型嘅音樂嘅團隊嘅。咁當然我哋都好希望同學咧唔好淨係咧喺呢個校園裏邊學習喎。咁我哋都會咧係安排唔同類型嘅活動，讓同學可以咧係離開課室去到出邊咧去繼續嘅去學習。咁我哋會有好多唔同嘅交流團啦。咁啊可能我哋簡單啲嘅，譬如喺我哋嘅國內好多唔同嘅城市、大城市，我哋都會帶同學去睇下、了解下呢個嘅發展啦。或者我哋咧都會去，譬如近咧澳門啊、其實台灣啊呢啲，我哋都會去呢啲近嘅地方嚟到去參觀啦、認識啦咁。咁遠啲我哋都會有嘅。咁通常長假咧，我哋就會安排同學英國啦、澳洲。咁譬如舊年同今年我哋都會去加拿大啦。咁會咧係有好多唔同嘅機會，讓同學可以喺呢一個香港以外能夠學習嘅。咁亦都我哋咧都曾經試過搞一個團咧，就係去音樂嘅呢一個維也納音樂嘅交流團啦。咁而我哋今年亦都喺下學期嘅時候咧，亦都會有一班音樂嘅歌詠團嘅同學咧，就會去呢一個嘅上海參加一個國際性嘅比賽。咁我哋都鼓勵同學唔係淨係喺香港嘅，多啲行出呢一個嘅學校。咁我哋亦都有時會搞一啲咧係鄰近我哋嘅地方啦，亞洲其他嘅地方，包括譬如韓國、日本啦呢一啲嘅地方，去了解下嗰度嘅文化、科技發展啊等等啦。咁我哋都鼓勵頭先講啊嘛，好多去其他地方嘅比賽。我哋 STEAM 咧嗰隊嘅同學咧好強啊，佢哋基本上每一年參加咧都去到總決賽。咁佢哋都會咧，譬如去美國嗰度參加。咁我哋都非常鼓勵我哋嘅同學係跳出校園，去唔同嘅地方咧去認識。好啦，咁啊講到明日領袖啦。咁作為一間基督教嘅學校，當然我哋有我哋嘅宗教教育啦。咁但係除此之外咧，我哋都覺得咧，譬如一啲嘅姊妹啊，即係我哋有大姐姐嘅照顧咧，其實都好重要嘅。咁呢個都係我哋真光女書院一路以嚟嘅傳統。咁我哋叫做姊妹班，係 True Light Bonds 真光幫。咁係咩嚟嘅咧？咁可能各位小五小六嘅同學，你嘅哥哥姐姐可能喺其他中學咧都會有啲大姐姐大哥哥計劃嘅。咁不過咧，通常好多學校咧真係淨係中一當一個適應期咁樣去支援下一啲中一新生啦。咁但係我哋呢度就唔係嘅，我哋係一個咧由中一至中六都會有互相支持嘅時候嘅。咁好明顯啦，中一至中三級咧，咁你就會係個妹妹嘅角色啦。咁所以高中嘅同學咧會係安排做你嘅姐姐，會陪你一齊去參與一啲嘅活動啊，陪你傾下偈啊咁樣樣啦。好啦，到你做咗高中咯，你做咗姐姐嘅時候咧，你就要負責幫我哋咧去照顧中一至中三嘅妹妹。咁而高中嘅同學咧，其實可能都會諗緊升學啊等等嘅問題㗎喎。咁我哋都仲有最強嘅校友們，咁咧 support 佢哋做佢哋嘅 mentors 嘅。咁你會見到其實喺我哋真光裏邊，無論係姐姐妹妹都有唔同嘅支援同埋唔同嘅支持。咁呢個都係我哋咧希望可以能夠喺呢一個部分咧，能夠係支援到我哋所有真光嘅同學嘅。咁呢個咧亦都係我自己都好欣賞嘅一樣嘢。我哋每一日朝頭早入到嚟校園嘅時候咧，你就會見到一班嘅同學就喺度同你講早晨噶啦。咁呢個咧其實即係看似好似好簡單嘅嘢啦，但係其實咧對而家嘅年輕人嚟講，要講早晨要微笑，其實原來都唔容易嘅。不過我哋嘅同學咧都好好嘅，每一日咧喺校園。即係我諗7:50幾分50分到啦嚇，咁我哋咧就有同學企晒喺度，就歡迎我哋嘅老師同學，甚至有時啲嘉賓嚟到咧，佢哋都好主動噶，即係叫啲嘉賓好開心嘅。咁我記得咧有一次咧，我有個老師啦嚇，就喺度講，佢話咧可能真係好忙、好辛苦、好攰，又好遲放工，都有少少唔係幾想翻工嘅感覺嘅。但佢一入到嚟就聽到啲同學好大聲咁樣叫佢Miss 乜嘢早晨啊咁。
佢話嗰刻咧，佢覺得好 refresh 嘅，突然間即係覺得哇好有愛啊！即係直情咧嗰啲 energy 出翻嚟啊！即刻咁佢就話嗰日咧佢好開心，即係好有活力，好有朝氣。咁呢個其實正正我哋都係好想讓呢一樣嘢，雖然一個好簡單嘅招呼，但我哋希望喺個校園裏邊就係多啲呢啲嘅歡笑啦，同埋多啲嘅愛喺裏邊啦。咁貢獻社會嗰方面咧，咁其實我哋都會咧係有好多唔同嘅制服團隊，咁呢啲3個係比較係耐歷史啲噶啦。咁我哋都會咧係覺得同學如果佢都好想參與呢啲制服團隊嘅話，佢都可以一齊去參加啦。咁亦都有一啲嘅團隊咧係一啲同服務相關嘅團隊，會咧係去唔同嘅地方，然後去照顧身邊有需要嘅人。咁呢啲都係咧，其實係回應咗我哋嘅校訓以乃世之光裏邊嗰樣嘢，讓我自己無論喺邊一度嘅時候都能夠發熱發光。咁另外呢個咧，我都好想咧係同大家分享嘅。咁因為咧，我哋嘅同學咁有愛啦嚇，咁佢哋咧都有時參加比賽嘅時候咧，都會喺度諗啊，社會上面有咩人有啲特別嘅需要，我哋又點樣去照顧呢一班有需要嘅人咧？咁話說幾年前咧，同學咧就參加咗呢個比賽，就叫做社創社區4.0比賽。咁就係亦都係啦，諗一啲嘅方法去照顧或者去解決下身邊有需要嘅人。咁而呢一批嘅同學，雖然你見到咧，佢都唔係攞最高嘅獎項啊，或者一個優秀獎，但係正正呢個獎項咧，評判覺得好落得地。咁所以咧，當時嘅深水埗嘅民政事務處嗰邊咧，佢哋好想將呢一樣嘢帶出嚟，係咩嚟嘅咧？咁其實咧就係佢哋照顧緊一班視障嘅人士。咁佢哋透過 RFID 嘅技術，咁就佢哋喺個巴士站嗰度。如果有佢哋需要嘅巴士就嚟到站啦，咁佢就會有一啲嘅信息係發放俾呢啲視障嘅人士，讓佢知道，咦，我就嚟可以上車咯喎。咁如果大家都有機會去下深水埗望下咧，可能你會見到個別有啲嘅巴士站咧，真係有呢一個嘅服務可以提供。而邊一個負責開發嘅咧，並唔係一啲好勁嘅咩最強嘅科技公司，即係一班喺真光女村裏邊讀書嘅同學，佢哋因為知道社會上嘅需要而去做呢一樣嘢。咁作為校長亦都係校友，我都即係感到非常之驕傲。我都好希望咧，各位如果有興趣入我哋真光嘅同學，到時咧都可以為社會盡一分嘅力量。咁我哋講真光嘅價值觀，其實咧我哋都會咧係有12個嘅我哋叫做真光嘅女兒下嘅素質啦。咁當中咧，其實大家都會知嘅，我哋咧而家好中意用呢個字眼叫做 well-being 幸福感。咁究竟係咩嚟嘅咧？咁其實我哋都喺真光嘅校園裏邊，好希望能夠帶到俾同學嘅4個方面嘅幸福感。咁第一個咧就係叫做 mental wellness， 係心理嘅韌性嚇，即係咧我哋面對困難嘅時候，我哋點樣可以正面去處理咧，去解決咧，或者去尋求支援咧？我哋呢樣嘢好重要，係咪啊？咁我哋知道嚇，每一個人嚇，就算係老師係校長，其實都有機會遇到問題困難噶嘛。咁但係個問題唔緊要嘅，有困難唔等於完噶嘛。咁我哋可以咧係正面積極咁樣去面對去處理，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部分。咁我哋學校咧就有個叫 Perma Day 嘅 Perma Day 咧，就係每一個月嘅有一日嚇，第一個我哋叫 Day 1嘅日子啦。嗰日咧全校都唔會有測驗嘅。咁嗰日係咩咧？我哋希望同學咧可以 relax 啲。咁而我哋特別咧喺呢一個嘅 lunch time 啦，晏晝嘅時候咧會搞一啲活動啦，亦都係推薦一啲嘅正向嘅教育俾同學啦。等大家咧可以喺嗰日咧會係個心情可以輕鬆啲，同埋有機會可以真係靜靜地同啲老師啊、同同學傾下偈咁樣嘅。咁當然其他嘅日子我哋都會有唔同嘅配套俾同學去參與啦。咁第二個咧就係講我哋嘅身體要健康，呢個亦都係咧其中一個我哋嘅幸福感嚟嘅。咁我哋有個叫做 Fun and Fit Friday， 每一個禮拜5同學咧都係可以着運動服翻學嘅。嗱，平時咧我哋真光係咁嘅，一定要着長衫翻學。你要上 PE 堂嗰日咧，就請你帶你個 PE 衫翻嚟就換衫嘅。咁但係星期5咧就係個好特別嘅日子，每個禮拜5我哋都希望同學咧係多啲要注意身體嘅健康。咁而每個月嘅第一個禮拜5咧，我哋都會有啲特別嘅活動咧，係大型啲嘅，就會同同學一齊嘅去參與嘅。咁呢個咧就係啱啱10月嘅時候，我哋咧搞咗一個咧
全民一齊跳繩。咁咧，我哋搞咗一啲班際嘅跳繩嘅接力啦。咁亦都邀請咗家長啦，當日10幾位家長一齊嚟參加比賽啦。咁啊，做呢一個我哋友誼賽嚇。咁咧又有同學啦，有老師啦，有家長啦，一齊輕輕鬆鬆。亦都希望咧透過呢啲機會咧，係同同學咧去講翻身體健康嚇，做多啲運動都係好重要嘅。咁上個月咧，我哋咧就係做咗另一個嘅新興嘅運動嚇，呢個飛鏢呢一個運動啦。咁我哋請咗一個好專業嘅教練咧，同我哋教我哋啦，亦都咧好多同學咧都係好願意去試下嘅。咁每一個月我哋都會搞一啲唔同嘅類型嘅活動，希望能夠讓同學咧都可以注重翻身體健康。咁我哋人與人之間嗰個嘅聯繫其實都好重要嘅。咁特別咧，大家都明啦，喺21世紀，我哋嘅年青人有時都唔講嘢嘅，或者唔中意同我哋講嘢嘅，係咪？但係我會覺得我哋係需要俾機會佢哋去講，因為點解咧？我覺得佢哋唔係唔想講，而係唔知點樣講，或者有時唔識點樣表達。咁所以我哋都希望咧，透過多啲嘅活動，能夠讓同學與同學之間，或者同學同其他人嘅相處咧，都係好嘅。咁我哋咧呢一個咧係一個中一級嘅活動啦，就叫真光夢啟航。咁喺裏邊咧，我哋好希望同學咧一入到嚟真光嘅時候咧，都為自己咧訂立一啲嘅事項啦，訂立一啲嘅目標啦。咁你見嗰啲船啦，船上邊咧就係每個同學為自己咧寫咗呢6年裏邊佢好想達成嘅一個嘅目標啦。咁我哋一齊咧就係去啟航啦，即係我哋一齊去咧，隨着同學嘅一啲嘅目標夢想，我哋希望呢6年裏邊，大家一齊經歷，以至到最後咧，能夠可以咧去到佢哋想去嘅地方。咁我哋都會有一啲其他嘅真光嘅活動，希望透過呢啲嘅活動咧，讓同學可以多啲一齊嘅溝通啦。譬如我哋呢一個咧係一個類似平時大家玩嘅嗰啲 orienteering program， 不過咧係有真光特色嘅嚇。咁你見到咧同學要一齊合作去做一啲嘅小任務啦，咁呢啲都係希望佢哋透過多啲機會去溝通傾偈，而從而咧係建立有信心同別人去一齊去相處，去互相嘅去將自己嘅諗法咧能夠好好咁樣去講出嚟嘅。咁我哋都會教我哋嘅真光歷史啦。我哋啱啱上個禮拜咧就帶埋同學咧就去我哋嘅真光第一間學校嚇，喺呢個廣州嘅學校咧一齊咧讓佢哋認識嚇尋根。咁我哋都順便咧去埋廣州嚇。民以食為天喺廣州，咁我哋都咧係一齊去試下整一啲好有興趣、好有特色嘅一啲點心啦，咁一齊去參與。咁希望咧同學能夠咧係多啲機會咧就係溝通。咁最後咧就係呢一個嘅心靈嘅和諧。咁呢個心靈和諧，我哋特別好想講緊嘅咧就係我哋點樣去關顧我哋身邊有需要嘅人。咁呢個我哋覺得都好重要嘅。喺中4級我哋會有一啲嘅 service learning projects， 咁每一個中4級嘅同學咧都會有份參與。咁當然頭先我提過嘅一啲服務團隊啦，服務相關嘅一啲嘅團隊啦，其實都喺全年裏邊咧都會搞唔同類型嘅活動，去關顧我哋社區上面唔同需要嘅人。而啱啱琴日咧，我哋咧都係唔單止係一啲好遠嘅人喎，我哋咧其實都帶咗一班嘅同學咧，就係去我哋呢一個區裏邊另一間小學做服務嘅，咁就去咧推廣一啲正面嘅信息。咁呢啲都係我哋好希望喺真光裏邊，同學除咗要學習、認真學習之外，更重要嘅係培養佢哋呢一個良好嘅品格。咁呢個係我哋非常之重視嘅部分。咁真光講傳統咧，都俾多少少資料大家家長同埋同學去了解啦。咁我哋學校咧就係一個有社呢一個概念嘅社咧，你可以理解定咧就係嗱，你全一級嘅中一同學咧，咁你係有4個唔同嘅社嘅喎。我哋用顏色代替嘅紅黃藍綠。咁我自己細個嗰陣時咧就係綠社嘅。咁我除咗識我自己嘅綠社中一級咧，我仲識中2至中6嘅同學㗎喎，因為佢哋同我哋咧會有好多時間會要咧一齊，因為咧可能有啲嘅社際比賽咧係需要全個社一齊合作嘅。咁呢個係我哋一個嘅特色啦。咁而我哋中2級咧，所有嘅同學咧都會為自己嘅社咧係做呢個啦啦隊嘅。咁所以咧佢哋會喺運動會裏邊啦，或者水運會裏邊啦，係為自己嘅社員咧係做呢一個最強嘅後援啦。咁呢啲都係我哋覺得係好骨銘心嘅經歷。好多時問中6畢業生喺6年裏邊你有啲咩活動係好印象深刻㗎？啦啦隊呢一個咧，通常都係好多同學嘅首選，因為中間嘅經歷就係你會俾社長鬧啦，
跟住啲動作又好難做啦，係嘛？咁但係要做到好齊啦。咁呢啲其實如果真係無論係最後做到係贏咗啦啦隊，或者未必贏到都好，其實對佢哋嚟講嗰個嘅經歷咧，我相信唔係咁容易可以揾到嘅。咁我哋除咗有呢個啦啦隊，仲有其他一啲動啲嘅，就可能有啲運動啦、跳舞嘅寫仔比賽啦；靜啲嘅就可能啲學術嘅寫仔比賽啦。咁係適合唔同類型嘅社員去參加嘅。咁除咗社啦，咁當然班際活動亦都有好多。咁真光好多傳統嘅班際活動，包括真光歌嘅比賽啦、跳大繩啦。我細個嘅時候都要㗎，跳大繩，唔識跳就做揈繩嗰個啦，唔係就做幫手數人嗰個啦。咁總係有啲工作任務你可以做到嘅。而最右邊嗰個就咁靚衫嘅嗰啲係咩嚟㗎？就係 fashion show。咁呢個係我哋每年嘅重頭戲嚟嘅。當年咧會有一個嘅主題，俾翻每一班，咁每一班咧就會按照呢個主題咧去發揮創意，去設計一件咧係能夠迎合嗰個主題嘅需要嘅一個嘅好靚嘅衫啦嚇咁樣。咁頭先我都提過真光幫啦，咁我就唔再好詳細咁樣講。不過你會見到我哋咧係好刻意幫同學咧係安排好多唔同類型嘅活動，可以讓姐姐同妹妹咧一齊喺無論係課堂內或者課堂外咧一齊過去參與嘅。咁我亦都有中一開社啦，咁開社呢一個咧就係好大件事嚟㗎。咁因為咧你成為咗嗰個社員之後咧有個名啊，嗰個社。咁到你畢咗業之後咧，你唔需要記得自己邊一年畢業㗎啦，你淨係話俾佢哋即係我哋學校聽啊，我係咩社嘅，咁我哋就會知道你係邊個㗎啦。咁呢啲嘅社嘅活動咧，對中一嚟講咧係非常之重視，因為當日係佢哋好重要嘅一個日子嚇，佢哋會咧係渾身解數，無論係唱歌、跳舞、做話劇等等，都會咧係當日咧有份，每一個同學都投入喺裏邊嘅。咁傳燈禮就係因為你見我哋嘅校徽咧都係個星嚟嘅，我哋就將呢個燈咧由中六級傳到去中五嗰度，寓意住咧呢個嘅即係能夠咧係將我哋薪火相傳呢一個嘅理念咯。咁跟住咧，我都簡略地咧同大家講下我哋學生喺各方面一啲嘅成就，讓家長都可以認識下，其實我哋嘅同學咧係咩類型嘅同學都有，亦都咧只要係揾到佢啱嗰個位咧，都能夠發揮所長嘅。咁首先講下我哋最近呢一屆嘅中學文憑試先啦。咁我哋咧有兩位好傑出嘅同學啦。咁左邊個位咧，咁佢就係我哋考到最考到好高成績嘅，佢應該係4個5星2個5星係啦嘅同學啦。咁但係咧，其實佢唔使攞住個成績咧，佢已經係入咗大學噶啦。即係佢喺放榜之前，因為咧有一個叫做咧學校推薦直接錄取計劃，每一間學校最多可以推薦2位同學。咁你計翻啦嚇，咁即係如果大概你預中學有300零間學校會參加，咁即係話600零個同學啦。但係每年真係能夠透過呢個計劃，能夠喺放榜前就收到 offer 嘅話咧，其實平均一年咧都係200個大約，即係可能1/3咁上下嘅人咧係成功嘅啫。而我哋過往嗰幾年啦，或者舊年啦嚇，啱啱呢一年，我哋2個推薦嘅同學2個都成功嘅。咁呢個就讀商科嘅呢一個嘅風險管理，另一個咧就係讀呢個精算，全部咧都係透過我哋推薦咧能夠咧係成功係攞到呢一個嘅 offer。咁我哋都係覺得其實大學對真對孫同學畢業生咧，其實嗰個肯定嚟嘅，我相信。因為頭先講啦，就算我哋推薦晒，都唔等於一定得嘅。咁但係我哋過往嘅經驗咧，其實我哋基本上我哋推薦咧都能夠係攞到呢一個嘅錄取。咁而另外右邊呢一位咧都成績都好好嘅，咁佢咧就入咗呢一個醫科啦。咁呢啲都係咧我諗我哋都見到同學一啲好出色嘅表現。近年咧我哋咧除咗喺香港下主流嘅大學之外咧，我哋見好多我哋嘅真光畢業生咧，其實就會去外國嘅。咁亦都你見到係唔同嘅地方啦。咁譬如講幾個，譬如英國咁可能University College London 啦。加拿大就去呢一個嘅多倫多大學啦，亦都係我母校嚟㗎。咁佢哋咧都係一啲即係收得好高要求嘅大學，但我哋嘅學生咧都係透過即係攞住個 DSE 成績，其實都入到呢啲好出名嘅大學嘅。咁其他嘅成就啦，咁頭先我哋提過，我哋有帶啲 STEM 嘅同學去呢一個嘅外國比賽啦。咁左邊嗰啲就基本上我哋每年都有㗎啦，亦都每年都攞獎翻嚟嘅。咁另外都有唔同類型嘅STEM 比賽，有啲係寫 app 㗎啦，有啲咧又會講下啲 creativity 嚇，同啲創意有關㗎啦。
咁亦都咧係有一啲咧就係譬如我哋科學呢一邊啦。咁你見到中間嗰個咧就係一個叫Science Fair， 係呢一個創科展。咁我哋基本上每年咧都會咧係請即係會派同學咧去參加呢個創科展，將佢哋一啲好新奇嘅概念意念咧，能夠咧係透過當日其實好多專家喺度嘅，就去 sell 下佢哋啲概念，睇下係咪 OK。咁最近呢一次咧，亦都佢哋嗰個概念咧好好，亦都得到一間公司啦嚇。咁佢哋覺得哇，真係可以將佢變成真嘅喎。大約係咩咧？就係佢哋好似山上面咧，可能要locate到嗰啲嘅垃圾啊，點樣去清理呢啲嘅垃圾？咁佢哋就諗咗一個方法啦，就係 suggest 咗一個 solution。咁嗰日咧就有間科技公司咧，亦都係專門係處理啲垃圾嘅嚇。咁咧佢哋聽到咧，佢哋覺得好 work 喎，即係佢哋嘅諗法。咁我哋都好希望嚇，可能幾年後我哋又會見到呢一啲嘅方案能夠推出市場嘅時候咧，可能就係我哋今日真光嘅同學帶出嚟嘅一啲嘅概念啦。咁另外呢個咧就係STEAM 啦，有 A 嘅成分嚇，有 Art 嘅成分喺裏邊。咁我哋都好犀利嘅。啱啱呢一次咧，應該係澳門嗰邊嘅旅遊局搞嘅活動。咁就係呢一個同 AI 有關嘅一個叫做 AI 畫創作比賽啦。我哋基本上當日咧係所有嘅獎都係屬於我哋嘅同學嘅。咁我哋都好強嘅喺呢一個Arts 裏邊嚇，點樣用 STEAM？因為我哋喺我哋嘅 Visual Arts 堂裏邊咧，我諗差唔多10年前啦，我哋已經用咧呢一個電腦去學點樣畫畫，嗰啲叫電繪。咁呢個亦都係咧根據我去問下其他嘅大專院校嘅人士講啦，佢話哇，呢啲其實應該係大專先學嘅喎，點解你哋咁快已經俾佢哋試咧？咁我哋就係正就係想點樣將呢一樣嘢結合下，將 STEAM 結合喺唔同嘅學科裏邊。咁啊，仲有啲嘅數學獎項啦。咁呢個我都值得再講嘅，視覺藝術呢一個同學。咁大家望下咧，雖然啲字唔係好大嚇，嗰個比賽咧就係法國羅浮宮參展賽。咁就係咧，同學就將佢嘅 design 係送咗去嗰邊參加比賽啦。咁佢攞到個金火花獎嘅意思咧，就係全部所有參賽者裏邊 top 10% 嘅同學就可以攞到呢個獎。咁佢拍呢一幅相嘅地方咧，唔係香港嚟嘅喎，大家估唔估到喺邊度啊？係啊，同學咧就係受到嗰邊羅浮宮嘅邀請，佢咧係親自去到嗰邊參與呢個嘅展覽啦，並且咧係攞獎嘅。咁跟住佢會將呢個獎咧即係佢個作品咧再要去再高層次一啲世界嘅再勁嘅比賽。咁我哋都期望咧佢能夠咧係有更好嘅表現啦。咁啊，另外我哋都會有譬如音樂啊。drama， 頭先我哋提過，我哋有中一、中二嗰個嘅話劇㗎嘛嚇，呢個嘅英語話劇嘅課程。咁舊年咧，我哋咧2個大嘅校際嘅話劇比賽咧，都攞咗大獎嘅。咁我哋仲有跳舞啦，我哋都會有一啲嗰個朗誦啦、體育啦。文字創作症嘅同學我哋都有嘅喎，我哋都有好多好傑出嘅一啲嘅作家嘅，咁亦都咧係攞咗唔同嘅獎。譬如左邊嗰位同學嗰個嘅中國中學生作文比賽大賽都係咧好出名嘅，即係好犀利先至可以攞到獎嘅。係啦，咁我哋咧仲有就係喺領袖方面啦，咁我哋都有好多同學咧就係因着下佢唔同嘅經驗啦，咁佢都去參加唔同嘅領袖嘅比賽選舉，亦都咧係得到唔同嘅獎項嘅。咁頭先我哋提過理財啊嘛，係嘛？咁我哋都有咧同學咧係去參加唔同類型嘅理財比賽，亦都咧係有唔同嘅獎嘅。咁我諗咧，我介紹真光咧，暫時就嚟到呢度。咁希望一陣咧，大家去參觀唔同嘅特別室嘅時候，亦都能夠感受一下我哋嘅同學喺學習個生活會係點樣啦。咁如果大家有需要有任何嘅問題可以問，都想問嘅話咧，其實都可以咧，到時去問下我哋嘅同學嘅。多謝各位。Thank you, Dr. Mui. Claire, I have to say, learning about our school's history and tradition never gets old. Whenever I hear our school's motto, "Thou art the light of the world," I am reminded of how we are inspired every day to think independently and learn proactively in hopes that we will become the light of the world. 冇錯啊，現乃世之光不單止係一句出自馬太福音嘅金句，亦係學校對我嘅提醒以及教誨。
真光女書院創校超過半個世紀，我哋一直以嚟都希望每一位學生可以成為世上嘅光，發亮。如果各位家長、同學都想同我哋一齊成為未來嘅光，就要留心接住落嚟莊仲豪副校長講解申請中一入學時需要注意嘅事項啦。Next, our Vice Principal, Mr. John, will talk about the Secondary 1 admission application. Mr. John, please. 各位家長、各位同學，大家好啊！歡迎大家都嚟到真光。我知道咧，大家而家好忙嘅，尤其是係其實唔係中五、小五、小六嘅同學都係，因為而家咧就考緊小六考緊呈分試，咁小五都考緊第一個試啦。咁你哋嚟到願意花時間咧，你哋睇我哋學校嗰個嘅information day 咧，咁真係要多謝大家嘅。好，咁我翻正題先。咁我哋今日我所講嘅咧就係我哋嘅中一自行分配學位嗰個辦法啦。咁我今日主要講咧就係會有4樣嘢嘅。第一樣嘢咧就係嗰個嘅自行分配辦法底下我哋嗰個嘅學校嘅收生準則。第二，申請程序。第三，面試同埋甄選嘅安排。咁最後咧就係一啲嘅面試需要注意嘅事項。咁中一中學學位分配辦法咧，咁就分為2個階段啦。咁我哋而家講嘅咧就係嗰個自行分配學位呢個階段嘅。咁但係咧喺我哋講其他嘅 details 嘅時候咧，咁就首先要問下，就係各位同學啦，同埋各位家長，究竟我哋有冇諗過咩係一間好嘅學校咧？咁我相信咧，其實各位家長心目中咧都有一個 checklist 嘅。咁你哋可能就會諗，應該咧呢一間咧係一間傳統嘅英中，係啦。咁我哋就係英中咧就係50幾年啦啊，咁應該都算係一間傳統英中。跟住第二咧就可能就係第一組別嘅學校。第三咧可能有啲家長或者同學有宗教背景嘅，咁我希望咧就係我嘅同學仔咧，我嘅女咧會喺一個基督教嘅氛圍底下成長。咁當然啦，就送得入嚟呢間學校咧，咁我就希望咧就係學校嗰個校風係嚴謹嘅，咁同學咧能夠喺關愛底下成長嘅。咁然後家長咧就揸住嗰個 checklist 剔，跟住就覺得真光又交通方便，咁就一於揀呢間學校啦。不過我相信咧，我哋要冷靜一下，我哋要咪住等一等先。我哋喺諗咩係一間好嘅學校嘅時候咧，咁其實我哋有冇諗過阿女嘅意見係咩咧？嗱，其實我哋喺油尖旺區咧，我哋有好多學校啦，每一間學校咧都好優秀，有佢自己嘅特色嘅。咁但係咪代表每一間學校又或者一定係呢一間學校係適合我阿女咧？咁如果我哋心目中係要問呢個問題，邊一間係一間好嘅學校咧？咁我覺得呢個議題咧，其實我哋好應該咧就係做一樣嘢，就係我哋要聆聽阿女想要啲乜啦。例如咧，我問大家幾個問題咧，就係呢間係女校嚟嘅，冇男仔喎，6年都冇男仔嘅，制唔制先？第一，膚淺啊呢個嚇。第二就係入到嚟咧，唔紮馬尾嘅喎，紮孖辮嘅喎。插孖辮可能每日要用多3分鐘嘅，係啊，呢個第二個問題啦。第三更加嚴重啦。呢間 EMI school 嚟嘅，咩意思咧？就係除咗中文、中史同埋其他幾個科目之外咧，全部都英文嘅。咁我小學啲英文 O 唔 OK 啦？如果 OK 嘅好啊，你入到嚟咧事半功倍，各科咧都會覺得幾容易學。但係如果我啲英文唔係太好，我每一科要讀英文嘅話咧，我有啲辛苦喎。各位家長你要知道啊，你阿女辛苦，到頭來都係你哋辛苦，係啦。另外頭先你都聽到校長講啦，我哋學校咧不嬲成績咧，公開考試咧都做得好好，入於率都好高嘅。但係咧往績並唔代表咧大家未來會達到嗰個成績，咁當然有一定關聯啦。咁啲師姐做得咁好，係因為佢哋好努力學習嘅。咁你入到嚟，未來6年我要努力學習，會好辛苦㗎喎。咁你對呢樣嘢你預備好未咧？咁所以咧，我覺得咧就係喺未來，我哋而家仲有2個鐘頭、個零鐘頭嘅時間啦。各位同學，你可以擘大隻眼睇，係啦，放大個耳朵去聽，你睇下咧呢間學校嘅特色係點，適唔適合你？然後咧就你將你自己嘅抉擇，當然你去多其他幾間學校啦，你將你自己嘅抉擇話俾家長聽，你想去邊一間學校？因為我相信咧就係咩係一間好嘅學校咧，最適合阿女嘅學校就係一間好學校。
係咪？佢會讀得開心，佢讀得開心咧，將來佢哋嗰個嘅學術成就咧就自然會好，亦都會選到一間好嘅大學。好，咁啊，我哋就入翻正題啦，就係我哋嗰個中一自行分配學位嗰個辦法。首先，我哋咧開出嚟嘅位咧就係40個啦。咁咧，其實我估所有學校咧對同學咧就個基本要求咧都係一樣嘅。第一，學業成績優良啦。喺小學嘅時候咧，個操行良好啦，同埋咧係已獲准參加教育局應屆中學學會嘅分配計劃。講到好似好深咁，其實好簡單嘅。第一，你讀緊小六，係啦。第二，你讀嗰間小學咧係有參加中一派位嘅，咁應該咧19不離8，跟住咧你應該都係符合呢個資格嘅。繼續。好，咁然後具體啲啦，咁究竟我哋學校嗰個具體收生嗰個考慮係咩嘅咧？嗱，最重要嘅兩項咧就係第一就係教育局咧根據各位嘅成績咧做俾我哋嗰個排名，佔40%。第二就係嗰個嘅面試表現，咁佔另外嘅40%。面試我哋陣間會再講多少少嘅。第三就係各位喺小學嘅時候嗰個參加嘅比賽啦。參加過嘅課外活動啦，同埋參加過一啲學校同埋社區之內嘅服務，咁呢個咧就佔10%。咁另外兩個5%咧就係第一個咧就係你哋喺小學嘅時候嗰個操行係咪良好啦？咁另外咧就係同真光嘅聯繫啦。嗰個所謂同真光嘅聯繫咧就係從真光女書院係啦。假設媽咪係喺度嘅畢業生。又或者咧家姐喺呢度嘅畢業生，或者家姐係讀緊嘅咧都有5分。咁如果爹哋喺度讀緊嘅，可能有15分㗎。不過應該機會好細好細嚇。OK，嗱，咁今日咧我所講嘅所有嘅內容咧，咁其實咧我哋都係已經上載咗網頁㗎啦。咁如果各位覺得講得唔係好清楚，又或者我想介紹啲 friend 係啦去申請我呢間學校嘅，咁咧大家咧可以咧去我哋學校嘅主頁嘅右上角，咁咧就係。嗰度咧會寫到中一自行分配學位嘅，咁我哋就會將今日咧所講嘅內容啦，今日我講嘅呢一條片啦，同埋嘅申請表咧都會上載晒喺裏邊嘅。好，咁然後咧我哋就講如果我睇完，我聽完啦，我都覺得真光女書院唔錯嘅，咁點做咧？咁就申請啦。係啦，咁表咧，我哋就係相信咧，各位手上都有啦。咁但係譬如話係有啲朋友都佢冇嚟到，但係都想申請嘅話咧，咁佢可以通過喺第一喺網上下載啦，學校網頁；第二咧，亦都可以嚟到我哋學校嘅校務處咧，就係攞 hard copy，咁都有嘅。然後啦。咁如果各位真係交表啦，咁交表咧係有2個方法啦。咁第一個咧就係親身繳交。咁我哋先講咧就係親身繳交。咁親身繳交咧，咁各位咧就要係小學咧就應該係會派2份嘅中一自行分配學位申請表俾各位嘅。咁好易認嘅，因為佢好 colourful 嘅，佢有藍綠紅3聯根表格。咁就係呢一個啦。咁你就揀其中一張啦，咁一張係學校一張選1，一張係選擇2嚟嘅。咁然後咧，你就首先咧就搣咗右手邊嗰個，因為呢個咧係你哋自己嗰個選校秩序，呢個秘密嚟嘅，淨係你自己知嘅啫，唔好俾學校知。然後啦，就將左手邊嗰3個咧就交去我哋校務處嘅同工嗰度，咁我哋就會幫你吸印啦。咁然後咧個家長全根咧就會俾翻你嘅。係啦，咁另外咧2個咧學校全根咧，我哋就會自己存檔啦。最後咧就係嗰個完成嗰個程序之後咧，我哋就會將最後嗰個 EDB 嗰個 copy 咧就交翻俾教育局嘅。除咗交頭先嗰個表格之後咧，咁每間學校咧咁都係有一個嘅中一入學嘅申請表啦。咁麻煩咧就各位填咗啦，就揀一張靚相貼落去，然後啦。另外我哋需要嘅文件咧就係學生嘅身份證嘅影印本啦，然後就係小6嘅成績表，對唔住，小5嘅所有嘅成績表，同埋小6嘅上學期嘅成績表。OK， 咁就係如果你有第1學期嘅成績表，咁你俾我哋啦。咁如果你有第2個學期成績表，咁我哋唔介意，你都可以俾埋我哋嘅。然後就係2003年9月之後，就係應該大約係小3左右啦。之後所參加過嘅課外活動記錄啦，
嘅獎項啦，或者係服務記錄啦。咁如果係有嗰啲嘅證明嘅影印本咧，咁亦都可以一併遞交俾我哋。咁如果係親身繳交嘅話咧，咁要交多一樣嘢，咁就係咧2個回郵信封。咁記住咧就寫翻學生姓名同埋嗰個回郵地址，貼上足夠嘅郵資嘅郵票，咁就 OK 啦。我知道咧，在座各位咧都非常之繁忙嘅，咁所以咧就要注意翻咧交表嘅時間啦。交表嘅時間咧係1月2號到1月16號，咁所有嘅中學咧都係一樣噶啦。咁大家要留意咧，就係因為我哋要交去校務處，校務處咧就喺呢一層樓嘅隔離啦。咁大家要注意翻咧校務處嗰個嘅開放時間，就係呢一個。如果係有家長或者同學咧係唔能夠親身嚟到學校，但係都想交表嘅話咧，中一自行收生咧已經全面電子化㗎啦。咁大家可以通過咧教育局嘅呢一個嘅中一派位電子平台，你 scan 一 scan 個 QR code 咧，咁就上咗去㗎啦，就上到去㗎啦。咁上去上邊之後咧，佢有好多頁嘅，咁我就揀2頁同大家講。第一個咧就係佢裏邊咧就係會叫你，你揀呢度嘅喺呢個 stage 啊，咁你喺度咧就揀2間學校啦，一間係首選，一間係次選學校。咁呢個當然係你哋自己決定啦。然後入到去之後，佢就會咧就叫你去上載咧學校要求嘅文件，就即係頭先我講嗰啲身份證副本啦、學校嗰個嘅申請表啦，同埋學校要求嘅其他文件。咁然後咧撳 submit。咁就交咗㗎啦。咁但係呢個各位家長咧就要注意啦。如果你係選擇個電子平台嘅話咧，嗰3聯跟個表格咧，你就唔需要再親身去交去學校啦。咁亦都唔需要咧交嗰個回郵信封俾我哋啦。係啦，咁所以有2個方法。好，另外啦，咁我哋就講一講咧，就係跟住落嚟嘅 interview 啦。咁日子咧就已經係定咗啦。就係3月7日嘅上晝，3月7號嘅上晝。嗱，時間我哋未定嘅，因為我哋每年咧，我哋都會我哋都會見晒咧所有申請我哋嘅同學嘅。咁所以個時間咧就視乎係即係申請同學多與少啦。我哋稍後會通知大家嘅。咁然後咧就會有家長可能就會問啦，萬一咧就係3月7號嗰日係打風或者學校咧係冇開門，咁點咧？咁我哋個面試咧就係會順延1個星期，去到3月14日，時間及地點不變。時間地點不變。咁因為我哋會見晒所有嘅同學啦，咁所以咧各位咧就你會喺3月7號之前大概嘅2個星期咧，學校咧就會寄一封信。去俾所有嘅同學仔同埋家長啦，咁就邀請你哋咧，就係嚟出席個面試嘅。然後啦，咁嗰個結果會喺幾時知咧？咁我結果公佈日期咧就係3月31號。如果咧係被學校取錄嘅同學仔咧，咁你係會收到咧我哋學校務處書記嘅電話啦。咁我哋亦都咧係會有另外一封信咧係寄俾各位嘅。咁另外收唔到嗰啲咁點咧？收唔到嗰啲咧就係有2個可能性啦。一就係你係喺嗰個被取名單嗰度，即係你係 waiting list 啦。第2咧就係各位同學唔好意思啦，落選啦。咁但係無論你係俾你收到個 offer 啦、waiting list 啦，又或者你係落選嘅話咧，家長同同學咧都唔需要係做任何嘅回應嘅。點解咧？就係因為正式嗰個嘅派位結果咧，會跟住中一中學學位分配結果喺7月7號咧，就係正式公佈嘅。如果各位喺7月7號之後仲有興趣係讀我哋學校嘅話咧，咁就麻煩咧就係7月9同埋7月10號咧就嚟學校做個註冊。咁之後嗰啲 detail 咁你就再係之後先講啦。咁然後啦，咁就我哋面試嘅時候咧，有啲咩事項係需要注意嘅咧？嗱，我相信咧第一樣嘢咧就係我哋見工又或者見學校都一樣啦，知己知彼，百戰百勝。意思係咩咧？
我想得到真光女書院嘅一個學位，或者我想得到一份工作，第一件事係咩咧？我要清楚了解呢間學校嘅歷史係咩，佢個辦學理念同特色係咩，咁同埋咧佢嗰個課程係點。咁到時人哋問你嘅時候，咁你識答啊嘛。咁所以咧呢個就唔係家長嘅工作，呢個係各位同學嘅工作。你需要知道，如果你係真係嚟嘅，咁你要知道呢間學校基本上佢有啲咩係俾到我嘅。OK， 咁你先至可以答啦。咁第二就係你需要帶備咧學校要求嘅文件。咁究竟要求係咩？稍後再講。第三，你需要知道咧就係自己有啲咩嘅長處，同埋有啲咩地方咧係需要改善嘅。嗱，唔係淨係知道就得喎。你知道嘅時候，你要聯繫埋學校嗰個特色嘅喎。即譬如話頭先校長就講啦，我哋學校咧音樂都幾強嘅。嗱，假設我有位同學咧，就係佢自己都好中意音樂嘅，咁你 interview 嘅時候就可以講啦。我知道咧呢間學校咧音樂好強嘅，咁我哋有中樂團啦，又有西樂團啦，又有 choir 啦，咁咧我想咧就係嚟到呢間學校讀中一嘅時候咧，就盡量發揮到呢啲咁嘅東西，咁所以咧我就申請呢間學校啦。咁你咪解釋得到咯，係咪？另外就係學校要求你喺當日咧出席嘅時候咧要帶嘅文件啦。咁有一樣嘢我由底嗰度講起咧，就一定需要嘅就係嗰個面試通知書，就話俾人聽，我係今日約咗幾點嚟嘅。咁第二咧就係你要話到俾你聽，我係邊一個，你證明到俾人睇啦。咁所以咧你需要帶你嘅身份證啦，你嘅學生證啦，咁同埋咧或者咧你嗰個嘅小六嗰個學生手冊啦，有上嗰個。咁另外就係小六嗰個學生資料表嗰個正本啦。然後啦，面試嘅時候咧，咁我相信呢個係基本禮儀嘅，就係提早到達。譬如話我約咗你9點嘅，咁我哋會唔會9點先出現啊？或者9點05分先出現啊？咁早少少啊，15分鐘好唔好？嗱，另外啦就係嗰個面試形式啦。咁我哋咧就係面試形式咧就有個人面試啦，咁我哋亦都有小組面試嘅。咁我哋咧就係應該咧就係暫時咧就係唔會面試家長嘅，咁所以就係面試咧就係同學仔啦。另外啦，咁究竟面試嘅時候，咁佢會問你啲咩，會考你啲咩咧？嗱，我哋嘅面試咧就主要用英文嚟進行嘅。咁除咗英文之外咧，咁亦都係會用廣東話，所以就係英文及廣東話。咁另外啦，咁我哋就會問你一啲嘅數學題目啦，咁亦都會有啲嘅解難題會問嘅。咁咩叫解難題咧？就係我哋生活中咧常常都會面對緊兩難嘅，即係譬如話小明係我嘅好好嘅朋友，佢尋日話咗俾我聽佢考試作弊喎，係啦，咁我究竟話唔話俾老師聽？好老土呢條問題，但係嗰啲啦，我哋喺生活裏邊面對一啲嘅困難，咁你會點樣運用你嘅智慧去解決 ？OK。咁另外咧就係一啲嘅分析嘅考大家分析能力嘅題目啦，譬如話大家我知道好忙於溫中英數常嘅，但係除咗中英數常之外，世界發生咩事，國家發生咩事，我哋知唔知啊？一帶一路係咩嘢啊？係啦，以巴衝突係咩嚟㗎？俄烏衝突發生咩事啊？係啦，咁你要大概知道，咁人哋問你嘅時候，你表達下意見啦。以巴衝突點啊？好好食。咁啊死啦，係啦，咁唔得。OK，咁然後啦就係嚟到真光嘅同學咧，又或者係即係報我哋學校嘅同學啦，都係小六嘅同學仔啦。嚟到咧，其實我哋真係唔期望咧同學咧乜都識晒嘅，呢個係唔可能嘅。咁但係有一樣咧，我哋基本要求嘅就係我哋會睇各位同學咧係咪一個有禮貌嘅人，又或者咧係一個處變不驚嘅人。係啦，咩叫有禮貌嘅人咧？咁其實好基本嘅。你入到 interview room 之前咧，你要敲門啦，見到老師你講早晨，係啦。咁係咪可以坐低啊？咁我就坐低啦。咁完咗之後，多謝唔該，拜拜。咁呢啲好基本，好基本嘅。咁另外就係譬如話你 interview 嘅時候咧，有啲同學因為佢驚啊嘛，我明㗎。跟住咧就開始玩手指啦，係啦。跟住就唔望人啦，講嘢咧就越講越細聲啦。咁我都聽唔到你講嘢，我點俾分你咧？係咪？咁所以呢個要注意喎。最後啦，
誠實真誠嘅同學咧，我哋好欣賞嘅，即係我哋大人同埋小朋友一樣啦，就係冇問題係會全部答啱晒，冇嘢係全部會識晒嘅。咁所以如果你話唔識嘅話，咁我哋其實都好睇嘅就係，究竟如果你有啲嘢係唔識嘅，你有啲咩解決方法咧？又或者你會唔會同老師講，我真係唔識啊？咁你可唔可以話翻俾我聽係點樣啊？咁樣，咁其實呢啲我哋都好欣賞嘅。好，咁最後咧，我講 thank you 之前咧，就係我想同即係啲在座嘅所有老師啦，對唔住唔係老師，所有嘅同學仔啦，同埋家長講一句嘅。嗱，我唔知道咧喺下年9月嘅時候咧，會唔會係見到大家啦？不過咧，我好希望咧，就係9月嘅時候咧，希望見到各位都成為我哋嘅新生啦。但係如果唔係嘅，唔緊要，你揀咗第二間學校都唔緊要嘅。我好希望咧，各位同學喺未來幾個月能夠揾到一間適合你嘅、讀得開心嘅學校。多謝各位。多謝莊副校長。Sherry 啊，你喺真光讀咗接近2年書，你最大嘅得着係咩啊？ It is really a tough question. I have experienced so much since I started studying here, so it is almost impossible to pinpoint one achievement or lesson I learned. But if I have to choose one, it will be the opportunities to learn outside the classroom. Last year, I was given the opportunity to join a poetry writing competition at Ocean Park. It gave my schoolmates and I an invaluable opportunity to apply what we have learned in the classroom into real life. 我同你嘅經歷似乎好似喎。學校好鼓勵我哋參加唔同嘅比賽，我自己就參加過數學同埋科學科創作嘅比賽。我喺比賽嘅時候，唔單止將我嘅學習拓展到課本以外，亦都培養咗我自主學習嘅習慣㗎。唔知除咗學科發展服務之外，其他師姐又有咩特別嘅學習經歷呢？接住落嚟，就等我哋嘅師姐分享佢哋喺真光嘅學習經歷啦。Please welcome Suki Fong from Class 4B to share her experiences studying at True Light Girls College. Good afternoon, everyone. I'm Suki Fong, a Form 4 student here studying at True Light Girls College. It's my great pleasure to share with you what makes True Light not just a school, but a home where we grow in wisdom, character, and grace. When I first joined True Light as a Secondary 1 student, I was so nervous and uncertain of the chapter ahead. But from the very first day, during the Form 1 inauguration, I discovered that this is a place that values the whole person. Here, education goes beyond books and exams. It's about developing our minds, hearts, and spirits. At True Light, we are encouraged to pursue academic excellence, but also find our unique passions and purpose. We learn to think critically, care deeply, and serve faithfully. Teachers don't just teach us knowledge. They guide us to become thoughtful, compassionate leaders who contribute positively to society. Our school offers a spectrum of extracurricular activities that make learning truly fun. From music, drama, and debate, to STEAM innovation, sports teams, and leadership training. I still remember the joy of performing on stage during the anniversary celebration and the excitement of representing our school in inter-school competitions. These experiences taught me teamwork, discipline, and the courage to step out of my comfort zone. True Light's Christian Foundation is at the heart of our school life. We begin assemblies and activities with Bible verses that show us God's grace. Through this nurturing environment, I've learned resilience, humility, and the importance of our faith. Our daily interactions reflect Christian values of love, integrity, and service. Serving others is also a vital part of being a True Light girl. From community service projects to volunteer visits, we learn what it truly means to live out our faith. Participating in social service activities have allowed me to see beyond myself and understand the needs of others. Those experiences have shaped me to become a more empathetic and responsible person. Leadership opportunities are everywhere in True Light, whether it's for the student union, houses, or service teams. With the unwavering support of our caring teachers, I've learned how to lead with compassion, listen with respect, and act with integrity.
TIGC empowers us to become confident young women ready to face the challenges ahead and make a positive difference in the world. To me, this place isn't just a place where I study. It's where I found my purpose, found my strengths, and built lasting friendships under God's light. So, to all the parents and students here today, if you're looking for a school that nurtures not just your mind, but your heart and soul, then True Light is the place for you. We hope to see you joining our True Light family and letting us grow together. Thank you. Thank you, Suki. After listening to her sharing about the wide array of learning experiences available at True Light, I am sure that everyone is itching to join us next year. Now, it is time for the highly anticipated campus visit. Claire, can you sense the anticipation? 我當然感覺到啦。每年當講座結束嘅時候，家長同埋同學都急不及待，好想快啲去參觀學校唔同嘅地方。今年資訊日，學校都會開放特別室供大家參觀，當中設有唔同嘅體驗活動同埋教學示範。各位來賓可以自由參觀呢啲地方，欣賞展覽、玩遊戲，進一步咁了解喺真光讀書嘅點滴。開放參觀嘅特別室包括地下嘅小禮堂、1樓嘅數碼藝術創作中心、2樓嘅未來教室及小教堂、4樓嘅生物實驗室、5樓嘅化學實驗室同埋6樓新翼嘅 STEAM 教育中心。地下嘅小禮堂特別設有唔同嘅遊戲同埋體驗攤位，大家記得預留時間去玩遊戲同埋領取小禮物啊！學校嘅校園大使都會喺唔同嘅樓層當值，如果有需要或者有問題都可以隨時揾佢哋幫手㗎。Apart from all the special rooms open for visit across different floors and the exciting game booths and souvenir up for grabs in the mini hall on the ground floor, there will be performances by our school's music teams, sports teams, and our house cheering teams on the school basketball court. Feel free to look over the railings along the corridors of each floor to check these performances out. Our school ambassadors are stationed across campus. If you have any queries, don't hesitate to reach out. 陣間喺參觀校園嘅同時，各位來賓都可以去1樓或者2樓嘅走廊欣賞內校嘅管弦樂團、舞蹈隊以及4社啦啦隊喺籃球場嘅精彩表演。各位來賓手上應該有一個文件夾，文件夾內有一張由我哋初中同學設計嘅卡片，卡片嘅背面印有3個二維碼，分別係 Virtual Tour 校園虛擬遊、Today's Highlight 是日焦點同埋 Questionnaire 訪客調查問卷。大家可以用流動裝置掃描二維碼，使用虛擬遊程式喺校園嘅不同角落穿梭，或者了解今日學校資訊日開放嘅課室。最後，我哋亦代表學校誠邀大家填寫網上問卷，為學校嘅資訊日留低寶貴嘅意見。喺填寫問卷之後，記得去到地下嘅小禮堂領取一份禮物先好離開啊！ Inside each gift folder is a complimentary card that was designed by our junior secondary students. On the reverse side of the card, you will see 3 QR codes: Virtual Tour, Today's Highlights, and a Visitor Questionnaire. Scanning these codes with your mobile device allows you to explore our campus virtually and see details about which classroom and activities are open to visitors. Finally, on behalf of our school, we sincerely invite all our guests to complete an online questionnaire. Your valuable feedback on today's Information Day is highly appreciated and will help us improve future events. After completing the questionnaire, remember to go to the mini hall on the ground floor to redeem a small gift before you leave. We will now pass the time to Miss Wan to usher your way to the next part of today's event. See you later for our performances at the basketball court. 以下時間，我哋交俾溫詠彤老師指示大家離開禮堂嘅路線。我哋陣間地下籃球場見。